咁你走啦，走咗唔好返嚟。我叫阿娟，係一個平凡嘅港女，一直都努力做一個理想嘅人妻，所有事都選擇忍讓。10年過去，我嘅情緒已經去到臨界點。我想用呢個頻道去正視一直抑壓嘅情緒同陰暗面，希望透過講故事，可以慢慢放低過去，揾返完整嘅自己。多謝你陪我踏上呢段釋放情緒嘅旅程。如果你都係一個習慣壓抑自己嘅人妻，希望你都可以揾到屬於你自己抒發情緒嘅方法。我同阿強嗌交越嚟越密，每次當我冷靜咗，我都會讓步，嘗試改變自己嚟迎合佢。但有一樣嘢我一直堅持，就係返去媽咪度，嗰個係我嘅底線。話極你都係咁，係要成日返你媽度，唔可以多啲時間陪我㗎。一個星期5日放工都同你一齊，放2日假都實有1日陪你，咁都叫冇時間。你咁鍾意返外家，咁你走啦，好啊，咁我走啦。走咗唔好返嚟。阿 May 啊，我同阿強嗌交啊，今晚可唔可以去你度瞓啊？好啊，你上嚟啊？喂，阿娟，你諗住點啊？哎呀，嗰個阿強嫁佢之前係公子，嫁佢之後就變公主，都幾麻煩。我都唔知可以點，傾又傾過，嘈又嘈過，咪唯有等大家冷靜咗再算咯。阿強同佢媽咪咁 close，不如你試下揾你奶奶傾下啦。好似我咁，我同阿明有咩事我都揾我奶奶㗎。佢成日同阿明講，老婆係娶返嚟錫。你結婚嗰日，我見你奶奶講嘢陰聲細氣，都幾好人咁。你都係返去陪媽咪啫，佢都有個女，佢明白嘅。同阿 May 傾完之後，我 send 咗 message 俾奶奶同佢傾下，希望佢可以幫手勸下阿強。奶奶，我諗我同阿強呢排成日嗌交，佢應該都有同你提過。我覺得阿強佢好唔明白我唔認同我返去陪媽咪係我唔啱。媽咪湊兒生仔好攰，我想返去幫輕下，等媽咪可以多啲休息。我同阿強解釋咗好多次，次次都嘈交收場，嘈交佢又叫我走，你可唔可以同佢傾下啊？阿娟，女人呢，結咗婚就要將老公放第一位，你而生仔又唔係冇阿爸阿媽，湊仔呢啲嘢留返俾佢老豆老母做啊！阿強成日發脾氣都係因為返工辛苦壓力大啫，你忍下啦。我返工開 party 同拗腳嘅，淨係你個仔大壓力，我冇壓力嘅。如果你個仔將我放響第一位唔理你，睇下你咩感受啊？捨得返嚟啦咩？阿媽將你同佢嘅對話 cap 咗圖俾我，你睇下，連阿媽都話你唔啱啊！奶奶，你有冇搞錯啊？一次又係咁，2次又係咁，你係咪嫌我哋嗌交嗌得唔夠多啊？你明知阿強咩脾氣，如果你唔想夾響中間，你咪當我冇揾過你咯。你咁樣同踩多我2腳有咩分別啊？係我咁低能先會幻想你會好似人哋個奶奶咁好做和事佬噶。以後無論我同阿強發生咩事，我都唔會再揾你幫手啊。同阿強好返之後，我返咗去奶奶屋企食飯。奶奶一見到我哋，佢咁樣同我講：你哋2個好返啦，咁咪好咯。不過嗌交還嗌交啊，有乜理由搞埋阿媽㗎？嗰刻我個心只有一個字。